茶王真系，我都话一分钟就有短信俾你啦。话俾你听，系茶王咧，系我忠实嘅信徒。哇，信徒咁犀利啊！茶王，茶王啊，系佢话呢世人系好尊重我噶。呢个当然啦，啊，因为我同佢倾得埋，倾茶都倾得埋，我都倾到两嘴噶，班哥。系啊，系茶王，你估咁轻易睇得起人啊？咁系，啊，我好高噶。佢唔系睇得起我啊，佢睇个平噶咋。系啊，系啊，平视我噶佢，因为佢话我同佢有共同嘅语言啊，即系饮茶。哇，咁犀利啊！咁佢而家有冇话俾个壶紫砂茶壶你啊？而家亲自入，仲入仓里边抄啊！哇，即系。嗱，佢其实咧普通嘢有好多摆度嘅，系啊，一定系好唔普通啊呢个，唔好抄错咗，抄咗个顾景舟嚟，我受唔起，受得起噶你，顾景舟啊大佬，我知道名师嚟噶大佬，啊而家好犀利噶，啊当然我哋买有一样嘢叫做大家好玩。大家有个做，哇呢样真的，话不投机半句多吓，你系要即系、好似女仔咁样啫嘛，女为悦己者容啊嘛。哇吓到我做咩？我又查王好多女朋友添，吓我。唔系查王过咗呢个心境啦，吓佢话佢退休咧就睇咩咧？睇翻啲漫画，系啊。边有漫画嘅边有啊？佢收埋好多，除咗收茶叶啊，系咩？佢仲收埋好多漫画。佢未退休啊，有排做啊。唔系唔系啊，过咗农历年佢退休。唔做啦。系啊，佢使乜做啫？咁系咁啊。系啊，咁唔做多啲搵我饮茶啦。得闲叫埋我啊！如果我得闲嘅话，你饮咖啡噶嘛？唔系同类嘅，唔系同都唔同颜色。我可以饮茶噶嘛？喂，我饮茶都得噶，都唔同颜色，我都讲到几嘴喎，大佬。唉，真系噶，其实饮茶咧，我意思就话，你一饼茶，你唔系一餐饮晒噶嘛？嗱，其实咧。搣嗰啲茶出嚟咧，都几辛苦啊！有阵时我嫌自己搣得碎得滞啊。唔系嗱，咁样啊，佢有嗰啲即系开茶嗰啲刀嘅，有茶刀有成。哇，好似芝士咁样压佢啊，系嘛？但系如果旧年份嘅茶咧就唔使嘅，因为佢点解咧？陈化咗啊嘛，陈化咗，即系嗰种胶状冇咗，冇咗就好似咧用如来神掌咁咧震开佢咯。但系通常茶王好醒嘅，佢分开一份份一格格嘅。系啊。佢真系做足嘅，做足噶，吓分到一份份嘅。你识饮咧，佢俾啲好啲嘅你；你唔识饮咧，佢搵啲嘢渣嘅嚟虚应。唔系咪渣一般咧？唔好话渣，冇佢啲嘢全部，唔好话嗰啲嘢渣，又冇得饮啊！你衰嘢，又叮咗你走，话啲茶渣，你死啊你！真的噶、哦，佢咁讲真，佢茶唔会渣的，佢会唔会唔系噶？佢系咪好确定识得睇啲茶咧？因为你买嘅时候睇啊，人哋上山真系入去保理寺入边揾噶，亦武山啊，哇，正山啊，少入去揾噶，大佬。啲人个话上狮峰嗰啲龙井茶园嗰度睇啊，但系人哋嗰啲预早摆定啲。吓，次货喺度啫嘛，呢个系一定有嘅。系，但系当你系即系做完老衬或者之后，你就会下次就唔会咁蠢噶啦。系咁啊嘛，呢个真嘅，真嘅。嗱，饮茶嘅资历咧系饮出嚟。嗱，我哋嗰次咧，我哋每次以前每年都去一次。杭州西湖嗰度，就系狮峰嗰度，即系阿齐哥啊，系啦，一买通常买20斤，系，咁啊，而家买到咧变咗朋友啊，系，咁啊点样咧？而家都唔需要睇啦，即系直接寄过嚟收货俾钱就简单。我得益嘅，系咩？系，你都收过啦，系啊，但系嗰啲系龙井，系，但系如果你话，但系龙井你唔好留，尽快饮咗佢。其实咧收割咗，即系你收到嘅时候咧。
兩三個月內飲咗佢，但係茶王嗰啲唔同啊嘛，係越擺越好啊，係，唔係第第二個倉要處理得好啊，如果濕淋淋你死啦，所以個倉個空氣嗰度好緊要啦，係，而家人啲高級嗰啲倉咧，係有曬嗰個乾濕度啊，空調同埋恆温㗎，恆温 control 㗎，而家好巴閉嘅，大陸嗰啲倉啊，好似紅酒咁㗎嘛，一樣，係，就係個道理一樣，但係佢係藏茶，哎呀，不如咁啊，嗯。我哋约个时间去茶王个仓度睇下好喎。可能佢又会俾我入，唔俾你入。点解呢？因为你好似话夏威夷咁啊，攞个红白蓝胶袋咁执就死啦。我其实去你屋企都冇咁嘅心态嘅，我探望探望下你啫。我识个夏威夷啊，就系咁噶。佢唔系贪心，佢系一种习惯，系吧？吓。真系噶，我冇咁嘅习惯嘅。佢唔系，我唔能够话佢贪心。我系我想去观摩一下，见识一下。咁你我呢样我就唔能够代表茶王答你嘅。做人要讲清楚。上你屋企拜年，你答应到啦。暂时都唔得，因为我屋企太乱啦。唔好啦，唔紧，我帮你执。太多嗰啲无谓嘢，我帮你执啊。执翻整齐啲，唔好啦，唔好啦，唔好啦。好啦，嗱，咁咧就我头先装过喺电脑啲相咧，你琴晚又饮酒啊？啊，系啊，我琴日系星期日啊嘛，系嘛？系系系，星期日咁咪屋企得我一个人啊？系系系，去咗旅游佢哋，你叫埋我啊嘛？啊，咁我谂下冇咩地方去就去。攞不攞咧？嗱，你嗰阵时做完节目咪叫你车我大坑嘅，系系系，因为我同个斗喺度嘅。系你阿班哥，我会首先问，今日你想我车你边度？系啊系啊，系嘛？有个斗啊，系咪近呢个以前呢个火车头？唔系，仲入去啲，再入啲啊，房屋协会再过啲入边咧，嗰条小田谷嗰度咧。哦，小田哦，嗰啲咩京街啊，书街嗰度京街。嗱，我识讲你睇下，我几熟咧。就系京街啦，京街街尾咁啊，有个餐厅咧，系就系我以前啲同佢又叫我做师傅啫，佢尊称我啫，其实我啲同事系系，你硬系咧嗰啲徒弟喺啲好僻嘅街喎，喺啲以前中环咧铁岗咧，系系啊，你知唔知铁岗即系边度啊？啊啊，即系喺广督府后边嗰度啦，后边嗰度咧啊，又有你徒弟喺度开档噶喎，嗰度去嗰度重伤啊，呢排成日系啊。呢排成日运动搞到佢都几伤啊！系大部分食肆都咁样，好多 book 咗唔嚟啊，大佬翻唔到去嘛？系啊，冇事啊，冇挡铁啊！冇啦啊！咁咧我就去咗度咧，就开咗今年第二个租约啦，系都企得住。嗯，但系嗰条街原来而家好恐怖，点解咧？好静啊！嗰条街向本来系静噶，系啲唔系以前试嗰轮系几好噶，系。嗰阵时即系阿小田谷嗰阵时开始，嗰阵时隔篱咧就但系照计佢后边有一栋新嘅住宅，几十层高嘅，应该有好多客喎。但系唔知点解嗰条街系聚唔到嗱客嗱呢个同风水可能因为嗰阵时咧就话打造佢铜锣湾唔系铜锣湾嘅兰桂坊啊嘛，系啊，即系一个别院啊嘛，咩叫别院咧？离开铜锣湾中心地带系啊一啲。又唔系太嘈杂，同埋嗰啲铺咧，我觉得咧做一两年都又转，一两年又转，而家就变咗啲，而家啲租都跌晒啦。系最出名嗰时咧就咩咧？就系我徒弟个铺，佢间叫做 Yellow Master， 冇中文嘅，即系黄芥辣。对面间有间卖雪糕，我相信你去过啦。哦，嗰、那个雪糕 lab 啊嘛，叫做雪糕 lab 系啦，好贵嘅啲雪糕。系啊，佢即刻打俾你，即刻打俾你，话俾你听。嗱，呢个咧，嗱，好似做实验室咁。而家执咗啦，执咗，执咗好耐。系啊，执咗好耐。咁咧，佢啊，好贵嘅个雪糕。你听我讲，佢嘅咧初初做咧，喺后生仔做，就做得好成功。系，佢打啲液态氮落去啊嘛。系液态氮，好成功。有咩 flavor 咩 flavor， 有龙虾味咩味咩味。系系系，几十蚊人一少少嘅啫。好少啊，我食过啊。但系啲人都排队嘅喎，嗰阵时。系啊。咁佢心红啦。嗯。有啲嗰啲叫做投资者就买起佢，氹佢啊，帮佢话做，帮佢做上市啊，佢都黐线嘅，害死佢啊，系点害死佢咧？
你上市，你知唔知一隻股票上市要使幾多錢啊？冇錯啦，嗰啲保薦人啊、律師團隊咧賺曬你噶啦嘛，使幾多錢啊？你要先俾咗錢先嘅。佢係啦，咁嗰佢嗰日嗰個創辦，佢自己心大心細嘅，都後生仔嚟，唔知做唔做好，咁就谷佢開咗幾間，一開大咗唔掂。唔係，佢一定要開幾間，點解咧？因為你做作為呢、這個，我諗佢創業板上啦，係啊，創業板上你要做業績咧，人哋先咩噶嘛。咁啊，你業績咧嗱，好多條數係做出嚟嘅，點樣做出嚟咧？唔係假數，佢咧就一定要開多幾間。係啊。將個業績做大佢，係嚇。如果唔係咧，你話喂一間鋪頭嘅業績，我俾你嗱冇一千萬啦，梗係冇一千萬啦。一間賣雪糕嘅店可以一年有一千萬業績啊？咁啊，谷大佢咯，大佢周圍開咯，開周圍開啦。嗱，周圍開佢一定要融資嘅。喺嗰、那個皇室寶地有好多地方開，係咁咧。嗰啲投資者就諗住即係谷大佢，谷大咗之後咧，點知？个热潮退咗，系上唔到市，争周身债，搞到几乎破产。而家好似话唔系争嗰啲咩啊，出嚟争 Google Van 添，即系即系等同以前农场餐厅嗰个老板咁样咯。啊，农场餐厅啊，开咗廿几间，系啦，佢开到饼冧，开到饼冧咁样吓。啊，哇！但系农场餐厅嗰阵时咧，佢后屘咪喺出边，喺佢系中大嗰啲学生嚟嘅，原来哇，好叻咩？唔系话佢叻唔叻，但系佢后屘佢话佢冇揸人债，佢就史丹福大学都有黑食噶啦。咁、啊、你咁咪搞到，如果佢开一间反而冇事喎。嗯，系啊，赚钱噶、啊，真系赚钱噶。咁、啊、我呢个徒弟佢就即系佢话我唔敢噶，我最多咩揸咁样。嗰间铺位得十个位嘅啫，坐十个人到嘅啫。嗯，做咗第二个租约啊。哇！啊、算几好、啊，做到第二个租约，但系加租加到佢飞起啦。唔系，依家减租啊，减一段时间啫嘛。而家减咗呢半年减咗成20%啊，几好啊。啊，都唔平噶，嗰阵时租都40,000蚊噶一间。哇，系咁用啊，好细咋个位。唔系嗰阵时初租系啊。哇，咁用啊，要减咗租啦。哇，40,000蚊真系帮佢打工先、啊、要。佢咧就咁样，初做咧就系三四个人做嘅啫，但系做下有个口碑，嗯、但系当然佢啲嘢咧系好靓嘅，系，因为个大厨咧都系酒店出身嘅、嗯，我唔系同你食过一次啦，嗰、那个新年餐嗰间系另外新开间咧，诶，嗰间喺酒店嗰度喎，系啦，就嗰间 Tips 嗰间另外都系佢分支嘅，嗰间最做得嗱，我当晚食咯，觉得惊喜啊，系啊，喂，啲功夫好。好仔细啊！啊，咁佢而家就喺观塘又开咗间就平价版嘅，即系嗰啲工厂大厦开平价版，咁而家有三间，咁啊，反而呢间就仲企得住，即系喺大坑街间系啦，即系稳好稳定咯。系啊，虽然有咩价版唔得啊，系嘛吓？平价版做唔住，平价版啊喺观塘而家开始得啦，初唔得，而家得啦。系啊，喺酒店入边嗰间犀利啊！我第一次食咧系圣诞 party 嚟噶，班哥开 party 叫我，佢啱开捧下个场。系啊系啊系啊，啱开捧下场啊，好嘢啊！有冇相啊？好啦，可以出第一张。嗱呢个啦，喺咪贴咁多相喺度嘅乜嘢啊？佢嗱呢度入去咧，一入门口就系咁噶啦。系吧台又侧边有两张台咁多噶啦。嗱，其实咧外好兴嘅，先喺吧嗰度咧饮杯嘢先食饭嘅。系系系。咁佢呢个主持人啊 ，Benson 咧就好资深噶啦，做成。Benson 系咪即系好似跑马地 Benson 咁啊？唔系嗰个，佢又叫 Benson， 佢喺以前喺希顿做噶啦，做到而家都30几年啦，入行30几年。佢系储到批熟客咯，哦喺希尔顿做出嚟噶啦，已经扒房啊，哇！希尔顿就 grow 咯嘛，即系嗰度咧做噶，系做初初又做 waiter， 后屘又做嗰啲叫做酒保啊，嗯，即系侍酒啊，侍酒唔系侍酒师，嗯，侍酒师系高级过 bartender 噶，系啊，系啊，
Souvenir 就是侍酒師 bartender 咧，淨係就係喺個酒吧嗰度嘅，即係水吧。侍酒師係幫人哋試噶嘛，侍酒去做嗰啲。試咧定點咧？佢瓷掛住一個嗰啲銀嘅瓷羹嘅喎，咁啊試完一個咧，要咬一啖麵包嘅喎，飲一啖水咁樣。有啲侍酒師係要考牌嘅而家。咪係要考牌喎，正式係應該要考牌嘅喎，仲要國際認可先。係啊，認可嘅嚇。咁啊，而家佢做咗啦，就唔做咁啊。而家咧就出嚟開咗間咧，咁啊，同啲朋友夾都，佢個人緣係幾好嘅，係好多人係支持佢嘅。嗯，咁我去到梗係啦，大佬。係你又要支持下佢咁樣。唔係，我去到指點食啊，嗌我食，飲。我有時我一個禮拜去一次到啦，哇！你知啦，是你我譬如我喺香港啊，是一個禮拜一次到，譬如喺香港，有時候我咪叫佢車頭打坑咪去嗰度啦，係啊，咁佢而家咧前面街嗰度咧，即係過一條街咧就開一間叫做潮樂園啊，就賣潮州嘢噶。唔拉唔拉更嘅，一個啲西餐，你覺得係唔拉更嘅？係，因為我做啲嘢都唔拉更嘅。唔係嗱，真係一個西主導西餐嘅嘢啊！你叫佢搞中菜咧，好即係冇乜人好似你咁犀利喎。唔係佢唔係搞中菜。嗯，阿鄭咧，你俾幅相睇啊！你睇我琴晚食咩？係。鲜味梗系威士忌，咁坐低。喂，呢一只咧，嗱，呢一只威士忌，我成日都话啦，矿物味几重嘅。呢只威士忌咧，些少烟熏感觉。呢只威士忌咧，系苏格兰最早嘅威士，即系建厂之一，系即系有威士忌厂之一，系啊。最早的即係早期啦，即係唔能夠講最早，即係有幾間廠係最，佢係其中一間，幾好飲噶。係啊，咁啊鮮檸，但係性價比幾抵㗎，因為佢唔係貴㗎，貴啊，唔係貴，十八年都唔貴㗎。嚇啊，十八年1000蚊都唔貴。我喺機場見過，之後港紙700-800蚊，我喺外國機場，唔使唔，嚇嚇嚇，幾好飲㗎。咁我坐低咁飲杯威士忌啦，因為無聊啊嘛，你又唔喺身邊。我个人插科打诨嘅啫，咁我佢问我食乜嘢，我嗰啲唔食啊，你哋食。哦，隔篱间潮乐园咪开咗啊，诶，买个鹅头，整个肉碎粥鹅炭啦咁，佢真系买咗，所以就喺西餐厅食潮州嘢。唔系，个咦喂，呢个卤水浅色喎，系啊，但我觉得系啱香港人口味喎，嗱，即系冇咁咸啊，系咪？佢摆晒刀叉俾我。佢冇筷子，有谂起攞，谂起攞嚟，等一阵见到啦。咪住先，肉碎粥都外卖啊！你睇隔篱咧有间铺就同佢差唔多大嘅，就开咗唔够个月，就专卖潮州嘢噶，系都几好味噶。哦，总店就喺，即系我同你较早前咧食过一个咧，喺上环个卤水好好食喎。系啊系啊，吓啊！真系咪试下呢个咯？试下呢个啊，唔系喺和富总店啊，大啲。嗱，咪住，我见到有系咪鹅颈啊？喺鹅颈嚟噶，右手边系咯，见到鹅颈。我就话你咁啦，你搵个你去嗰度斩个鹅头俾我啦。系哇，你咁识食啊？斩鹅头添。咁啊，食咩啊？不送酒系鹅头，鹅头送翻自己。咁啊，食完鹅头。咁我话我你今晚唔使翻，我今晚屋企冇人，整咗个方鱼肉碎粥啦，咁样。哇！嗱，呢个肉碎咯，方鱼啊，肉碎粥，佢仲要换翻佢嗰啲西餐碟嚟摆翻落去，即系佢用嗰个发泡胶嘅兜拎过翻嚟，咁啊整阿咪阿茂整饼啊？唔系，咁佢专师重道。系啊。即系唔系咧，马马虎虎、求求其其咧，整一样嘢。我谂佢个碟，我都系原本系摆喺个发泡胶盒嘅，话搵个碟嚟到装住。系啊系啊，系得唔得个肉碎粥啊？我觉得呢个粥吓，嗱，佢呢个肉碎粥咧，方鱼啊见到啦。诶，佢呢个肉碎粥咧系叫做不过不失啦。啲嗱，你讲嘢真系厚道啊！我明啦，我听明咗，不过不失啦，吓 ，OK， 系反而个卤水系适合香港人，卤水真系香港味，系咁都系个卤水食落去咧，
佢有啲清香味，系，但系咧唔会话死咸嗰只，有啲地方系好咸噶。你喺潮州食系好咸咯，系啊，有啲人上到去食咧就话，哇，哇，有冇搞错？唔得啊！呢啲咸，诶，当地人系适应，系用翻当地人嘅口味去做啊嘛。啊，但系佢啲鹅都唔错噶。但不是那隻大獅頭，是那隻我們即普通的，等於我們去日日香吃那隻普通那些，是普通，不是，它有日日香都有大獅頭，但這間店很奇怪，它沒有宣傳沒有性，很好生意，有蛇自然香，是的，還有因為周邊都沒有一間潮州東西，那裡先看看，不是，不是，好像沒有了，沒有啊，以前在近百樂戲院那裡有一間賣潮州東西，沒有了，有越南河粉，有西餐，有豪巴，有日本餐，很多鐵板燒什麼都有，最近的潮州東西可能已經要去到炮台山了，不是，最近潮州要去到這個中央圖書館旁邊那裡，那裡有一間潮州鋪，新樂，是吧，新樂，那間是潮什麼又不知潮什麼，但那裡你要走出大坑，走近，是啊是啊，就是那個什麼，以前什麼戲院那裡，不是新樂戲院，是不是叫新樂，百樂還是新樂，不知道什麼戲院，百樂，不是，百樂戲院就是現在惠康那裡，啊，嗰度先有一間潮州嘢，我知道你講邊間，即係圍院對住嗰度嘅，係啦係啦係啦，摩頓台，摩頓台嗰度先有一間摩頓台，但嗰間係好細間下嘅，係係係，咁入邊咧大坑係冇嘅，係喎，真係冇，冇，咁原來我後屘佢同我，佢話係啊，嗱坐咧坐得十個八個人啫，咁少人啊，係啊，你點做嗰啲生意？聽我先，原來外賣犀利啊！哦，买上渣甸山，系啊，所以嗱，呢个世界好奇怪。嗯，佢个老板初初都心大心细，唔敢要咁大个铺。嗯，而家开咗之后咧，原来有得做。哇，啊，我就冇谂过外卖系，外卖啊，外卖上渣甸山，啊，或者咧，甚至乎咧咩金龙台啊嗰啲嘢，全部啊，而家多咗嗰啲帮佢买外卖，坐反而坐你坐唔得几多个。嗯，啊，佢嗰度你知啦，大坑嗰啲，喂，嗰间间铺得咁上下，细细间噶，就系细细间啊，唔大得噶。同埋因为咧，大坑嗰度好多旧楼咧未拆噶嘛，啊，旧楼个就系嗰个铺咯，就系得咁样样，咁大就咁大啦。啊，我去另外我试过去隔篱后边间有间就做印度菜嘅，得两个印度人做啫，又系新开噶。开咗几年噶，六七年噶啦。咦，我未食过呢间印度，啊，印度菜，即系小甜谷再入少少，再入啲啊。哦，其实嗰度系好多店仔，是啊，但系咧，我的心态成日换人噶，即系成日做唔住。唔系个意思，即系做唔住，就要转手啦。啊，哦，做啲捉印度嘢，我冇留意。有发掘下先啊，最多就日本嘢系。啊，即居酒屋啊，剩嗰啲最多嗰啲。系啊，茶餐厅都有，炳记咪有咯。炳记之外，仲有顺兴啊嘛。顺兴占咗成条后巷啊。系啊，仲有嗰啲系真系有牌噶，唔系唔俾你开噶。系大排档唔系咁多噶咋。如果系扫档嚟，仲有嗰个咩啊？李康记卖粥嘅咧。佢好似转咗手啊。佢叫新李康记，系啊，啊吓转咗手，我怀疑佢卖咗个名俾人哋啊。佢话佢唔系话佢话好似唔系新铺做咁，真定假？系咪啊？系啊，但我觉得食啲味道同以前唔同。哦，以前啲李康记好似好啲，系以前就踏实啲嘅，而家唔知道。而家得又而家比好似乸细啲啊，我觉得。啊啊，唔怪啲人个个都话咩？好啦，休息一阵，转头翻嚟再倾。